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中山快活人阿 Fred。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 Ada。嗱，咁今日咧繼續帶大家咧一手追擊。咁一手呢個單位咧可以係平過二手嘅，呢個咧係真係有啲誇張，而且平得嚟係靚嘅，唔係嗰種嘩眾取寵話俾你聽，9500蚊起啊，10500蚊起啊，或者10800蚊起，但係俾一啲你嚟到就話冇，又或者係矮樓層矮到2樓你買唔落手嘅嗰種。我哋講緊嘅10500係喺呢一個戶型係講緊7樓實景，咁樓上高樓層亦都係有特價嘅，比起對面二手樓有得10年樓齡有多嘅樓盤，呢度嘅價格比佢仲要平。嗱，依家咧我哋樣板房所在咧係21樓，咁你可以睇下21樓嘅實景先。傍晚已經就快6點鐘啦，今日仲係陰天，所以咧睇唔到好靚嘅日落，但係咧依然可以直觀喺鏡頭前睇到，雖然少少霧霾，但係咧可以望得好遠，同埋個景觀好養眼。對面咧係海欣嘅高爾夫球場景，咁仲有咧呢度係我哋嘅長江水庫嘅下游嘅水位嚟嘅。望翻落去咧，亦都望到我哋屋苑自己嘅別墅、網球場，同埋可以睇到個泳池啦。咁嗱，呢度咧陽台如果係坐下咧，嗱喺視覺前面就可以睇到啦。如果以我依家坐喺呢度嘅角度，咁攝影師可以望翻出邊，你就會見到真係相當之寫意。完全唔需要去裝或者唔需要去俯視，就已經係睇到成片景觀好養眼。嗱，望翻間屋嘅結構，120方左右嘅戶型咧係非常之標準嘅4房，廳面各方面嘅嘢咧，通過家私前面嘅擺設餐台嘅擺設，你可以見到其實係好中規中矩，唔會太大，但係好溫馨好用，唔逼傑。但係82方嚟講，呢個廚房咧就好值得讚，起碼係而家賣緊好多85方嘅size 個廚房灶台先可以做到咁大俾你。嗱，大星盤呢啲咁嘅嘢咧，交樓細節咧做得好好嘅，唔會話比較雞肋啊，我哋後期又唔知改唔改好。嗱，大雪櫃嘅位置留晒俾你㗎啦，依然可以3個人入嚟廚房同時操作都冇問題啊，唔會逼傑嘅。後生活陽台咧冇錯啦，好直觀啦，睇到啦，入翻去我哋馬鞍島深圳通道嘅嗰條快線同埋高速口嗰個方向，咁下邊係條外環啦。呢邊咧係望翻海欣成個山嘅。嗱，講真，對面呢個屋苑雅居樂嘅嗰個新盤咧，應該大家聽到唔少朋友介紹，但係平之餘，佢身處嘅海欣嘅一個非常之靚嘅景觀地方，但係佢偏偏係成個海欣唯一最享受唔到自己景觀嘅地方。反而我哋同佢對面咧，我哋係啱啱好佢哋嘅配套，佢哋嘅景觀，我哋呢邊啱啱好全部都用得到。嗱，入嚟嘅話咧，房間咧係左右兩邊各2間房。咁先睇下左手邊嘅呢個宮位嘅位置。宮位嘅位置咧都係好標準嘅，82方嚟講，不過不失，唔會太大，但係唔會細。洗手間個淋浴位置專門咧都做咗係3節嘅趟門，咁咧係令到大家出入嘅時候冇咁容易會冚親隻手嘅。對住嘅呢一間房咧，同啱先我哋嘅主陽台景觀方向係一樣嘅，咁都係好直觀，就望翻高爾夫球場景。嗱，其實可以睇下通過家私擺佈，衣櫃正常嘅深度、正常嘅 size， 你住家都係會咁樣用噶啦。嗱，呢度咧仲有床頭櫃，有1.5米嘅大床，有一張唔縮水嘅書台，仲可以放翻一張單人椅，床尾仲有個小小嘅電視櫃或者叫做一個飾櫃啦。床頭位置就可以直觀望翻晒呢啲景觀啦。嗱，可以睇到佢呢間房係好養眼嘅。咁並排隔離嗰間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咧轉頭睇睇，經過嘅過道嘅時候，呢度本身就有個凹位。而家創意板房嘅位置話俾你聽咧，你可以做成一個休閒角，做一個日式嘅台凳可以坐。咁如果你話收納個空間唔夠，你亦都可以將佢訂造成為齊平呢個原先嗰幅牆嘅一個衣櫃。咁你就收納櫃，咁你就可以全部做翻收納啦。呢個創意房間咧係做咗個日式嘅休閒區，咁當然你做翻正常嘅睡房，放1.5米床，放一個雙門嘅衣櫃係冇障礙嘅。呢間房咧會望路，但係依家關住窗嘅情況下，一啲都聽唔到聲，可以讓我哋實地感受下。隔離呢一間咧，亦都係同啱先嗰間房一樣，望翻條路嘅。嗱，咁路邊依家睇住啦，嗱 YKK 一關。一啲都聽唔到車嘅行駛嘅聲音。呢間房放嘅床會細啲，但係衣櫃冇縮水，衣櫃依然係大，書台依然具備到，細細地都好咧，叫做有個床頭櫃。咁啊係一張1.2米床左右。
嗱，過翻嚟主人房，我覺得呢個主人房咧，應該好多朋友會中意。首先，好多朋友中意嘅浴缸，佢具備到，而且呢個浴缸係交標啊嚇。交樓嘅時候，你會感受下呢度做咗個側開窗。嗱，首先東南角好通風，一開就已經好扯風啦。跟住你開住嘅話咧，沖涼係一啲都唔會俾外界影響到嘅。咁個水氣又可以出到去。洗手台嘅空間亦都夠大嘅。出翻嚟咧，衣櫃依家咧建議佢淨係做咗一個咁細嘅，但係你唔夠用咧，做晒全牆做到底冇問題。主人房加樓係有風管機嘅，咁可以睇到啦。嗱，依家呢一張咧係一個米半嘅床，兩邊床頭櫃。咁如果你話要放米八床嘅話，你嘅兩邊床頭櫃縮下水細少少就得啦。咁嗱，記得要保留翻呢張凳啊！嗱，睇唔睇到呢個景望翻出去？呢啲先至叫真正嘅享受啊嘛！講真啦，新嘅洋房周街都係㗎啦，但係靚景觀嘅樓係買一套少一套，而且呢種景觀係永久嘅天然嘅景觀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執咗2個單位出嚟，係特價單位嘅，俾現場實景大家感受下。而家即刻去睇睇。嗱，啱啱先咧 Ada 咧就喺21樓啊，就同大家睇個示範單位。咁咧搖身一變阿 Fred 咧帶大家過嚟7樓啦。嗱，7樓咧係講緊而家單價係10,500蚊嘅啫。OK 嗱，你係望得到嘅 golf 場嘅，但係水位啊，即係長江水庫係下流落嚟嘅，咁嗰個水位咧大家就見唔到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上2層9樓咧係得嘅，9樓咧就貴300蚊一方嘅啫。OK， 但係咧我哋自己啦嘅別墅啦。咁同埋個園景，甚至乎咧個網球場啊，佢個色非常之 sharp 嘅，你已經就會望到啦。咁其實都清晰嘅，起碼就係都係叫做非常之開揚。好啦，睇完呢一間7樓嘅，帶大家睇一間好高嘅28樓 ，OK 行啦。好啦，嗱我哋咧而家咧上到嚟28樓啦。嗱28樓咧望出去嘅時候咧，雖然啦而家今日咧就有霧霾啦，咁啊亦都冇太陽伯伯就唔照耀我啦。咁咧就暗咗少少，但係過到嚟咧都非常之光嘅，好清楚咧睇到我哋嘅名門別墅啦、高爾夫球場啦、長江水庫下游嘅水位啦，咁啊非常之清晰啦。咁啊我哋經常性講嘅萬科柏悅灣啦、佢嘅別墅啦、佢個洋房啦，全部睇到晒。咁但係因為咧都有一定嘅距離，咁所以咧都仲係好寬敞嘅，甚至乎咧可以望翻好多我哋嘅城市景，去到108都見得到108嘅天園啊，嗰2支零零舍舍突出嚟嗰2支啦。咁跟住再數過去嘅時候咧，又會見到好多我哋唔同嘅地標啦，咁啊 Coco City 啊、金鷹啊、利和啊，全部都見到，反正就係乜都見到，因為佢夠高嘛。好啦，嗱今日介紹咧就係咧而家22棟最大個單位啦，就講緊咧119方，大約120方嘅正4房嘅單位。佢而家講緊咧減價10,500蚊就可以買到7樓啦。上到9樓嘅時候，其實都係爭300蚊嘅啫，咁啊鬥快搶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咧就15樓以上咧，到而家我企28樓咧，其實佢單價差唔多都係13,000幾嘅啫。咁所以咧我就唔去10幾樓啦，我就直接飛上嚟28樓俾大家睇，因為咧單價大家差無幾，所以總價都唔會差太多，但係個景就明顯地就爭好遠啦。OK 嗱，咁今集咧介紹咧120方咧就到呢度啦。咁而我哋1連3集特登為觀嶺去做嘅呢個特輯咧，亦都係圓滿結束啦。嗱，觀眾朋友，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打返電話俾我 Fred， 我電話係93689252，或者可以加我哋微信咧，直接約我哋過嚟咧就係聯絡嘅。今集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喺完之前提提大家，未 follow 開我哋嘅，記得撳返個鐘掣啦。咁咧我一有新片上嘅時候咧，就會即刻通知你啦。同埋可以留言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。咁今集介紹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啊同大家講聲拜拜。歡迎收睇我 Fred 同 Ada 嘅中山快活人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頻道，希望大家可以閱讀同埋分享。我哋會不停介紹中山嘅特色同美食，仲有樓盤，助你實現一生嘅健康快樂人生。